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如果想做好一個品牌嘅話咧，唔係一件咁簡單嘅事。咁呢個 Tigers 咧，我哋喺香港都默默耕耘咗好幾年噶啦。喺香港咧，亦都有一啲人會係做Tigers 嘅大貨推銷咯。不過佢哋嘅貨咧就絕對唔係同我哋海盜園呢一邊攞貨嘅。咁佢啲貨喺邊度嚟嘅話咧，咁我哋就真係唔清楚。市面上嗰啲冒牌翻版咧，真係可以冒到90%幾。佢哋甚至連嗰啲鐳射標籤啊，所有字嘅排位啊、大細啊，都冒到好似。所以唔想嘥錢啊，行咗啲轉彎路嘅話呢，咁就直接幫襯翻我哋呢一啲直接嘅授權方啦，咁樣就叫做穩陣啲。同埋最主要我哋啲客戶就肯分享啦，咁啊大家心對心咁樣就可以講翻好多分享嘅故事出嚟。咁我哋都可以將佢哋嘅故事呢就分享翻俾大家，引證翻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使用得更加好啊，有啲咩時間食用會更加好啲，有啲乜嘢情況需要啲乜嘢會更加有幫助，做到省錢省力省時間。大家可以做到呢心對心咁樣分享呢係最好嘅。咁你做到全力以赴，我哋都可以做到全力以赴嘅。前面呢幾款呢都係 Tigers 嘅保健品嚟嘅嗬，咁啊我哋逐樣簡單介紹一下咯嗬。咁呢隻呢就牛樟芝啦，咁佢裏邊就有3種嘅成分喺裏邊，咁最主力就係個牛樟芝，咁佢可以護肝啦。咁另外呢，佢就有加咗苦葉靈芝喺裏邊，苦葉靈芝就係強肺，咁仲有就係冬蟲草嘅子實體喺裏邊，咁就可以強翻個腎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呢，就係都好多人認識噶啦，咁啊強肺鎮咳特別好嘅 Tigers 嘅苦葉靈芝啦。呢款呢，就係冬蟲草子實體，咁佢係素食者適宜嘅冬蟲草子實體啦。咁最主要個功效就係強腎啦、壯腰。兒童嘅苦葉靈芝嘅咀嚼片啦，咁佢個味道呢係可味啦，即係朱古力味啦。咁佢裏邊呢，仲加咗海藻鈣，咁啊可以幫助個 DHA 同埋 EPA 咁啊，等個腦部發育好啲啦，同埋可以補鈣嘅。苦葉靈芝嘅兒童咀嚼片呢，就有2種味道，除咗朱古力味之外呢，仲有一款橙味啊。咁呢個橙味嘅苦葉靈芝呢，佢裏邊就加咗沙棘。咁沙棘有咩好處啊？咁啊佢有維他命比較豐富啦，同埋佢又可以保護翻眼睛。咁下邊而家呢一盒嘅呢盒白色嘅呢，就係Tigers 同一間公司出嘅，咁但係佢嘅品牌呢，就唔係叫 Tigers， 佢係叫 Silamex， 係燕窩精。燕窩精有乜好處呢？咁啊成日都係呢句噶啦。燕窩除咗冇脂肪之外，其實人體所需嘅營養呢，佢都有齊晒。咁特別一提嘅話就係孕婦啦，孕婦佢哋最罩嘅嗰啲妊娠紋呢，咁呢個都可以幫到手啊，同埋可以孕婦可以幫佢止嘔啦。咁特別有啲人呢，佢肥咗之後咪有啲再瘦翻會有啲橙皮紋啊。咁其實橙皮紋呢，好獨特嘅，就淨係女人就比較多啲有嘅啫，男人好少啊。點解？因為男人同埋女人個細胞個生長唔同啊。咁呢，女人講得專業少少啊，女人嘅細胞呢，佢皮下組織呢就係直行嘅，咁兩條線咁樣直行嘅。咁但係如果男人嘅呢，佢係交叉咁樣嘅，咁樣就可以托住到啲底層嘅肌肉。咁所以呢，男人好少見到有巢皮啦，我哋叫乜嘢橙皮紋啊，或者係肚紋呢，呢啲係好少喺男人出現嘅，通常喺女人嘅啫。咁點解會缺乏呢一啲營養？就缺乏咗膠原蛋白咯。咁啊燕窩呢，燕窩精呢，佢就係水解咗，所以特別容易吸收啊。咁所以其實燕窩精呢，嘅大人細路呢，男女老幼，特別孕婦呢，都係極之係可以食用嘅。咁記住買產品嘅話就記住認證一啲真正嘅供應商啦。咁啊溝唔溝貨就真係要佢哋自己自律先得啦。有啲朋友呢，就會成日話喂，食保健品咪即係食緊啲智商稅啫，係咪？咁我哋要強調一樣啦，你食保健品呢，都要你識得食先得㗎，唔係話人哋食乜嘢你就跟佢食乜嘢。嗱就簡單用一個Tigers 嘅苦葉靈芝嚟到講啊。咁樣佢正常一般嘅保健份量嘅話呢，就係早一粒買一粒咁樣食法。咁但係有啲人就淨係識得買，但係唔知得點樣食得會更加好。我哋係可以將佢做到呢，就藥食同源，用到最短嘅時間可以將朋友呢得到佢最佳嘅效果。有啲朋友呢，咁佢如果肯坐低傾下偈嘅話，咁我哋會了解下佢個狀況啦，咁等佢食得更加精準啦、到位啦。就好似一個例子咁啊，有一位婆婆啦，咁佢走嚟幫襯，都係睇咗片啦，走嚟幫襯買一啲保健品嚟食咯。咁啊，因為佢話醫生開俾佢藥呢，越開越多啦，佢唔想食咁多藥啊，想試下用保健品睇下可唔可以改變到自己個身體嗰個狀況。咁因為嗰次呢，同個婆婆傾下偈之後呢，就咁知道佢嘅狀況係點樣，所以呢個產品呢，我係叫佢食嘅份量呢，就係比較多嘅，比平時個份量多幾倍，多3倍左右啦。咁佢又肯相信啦，簡單相信啦，咁得嚟嘅效果都非常之快同埋好咯。嗱，而家時間都唔早啦，啲路燈咧都熄咗啦，所以咧就比較黑啲個景。咁我再簡單講多一個分享個個案咯。咁啊有位朋友咧，咁佢都好強調咁樣講，就話咁大個人咧都未曾試過識得咳到啲痰出嚟，但係自從食咗個苦葉靈芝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如果有咳嘅話咧，佢啲痰可以好輕鬆咁樣咳咗出嚟。咁即係話好證明就係個肺強咗咯。多謝大家。